考下大家常識題，喺呢一個畫面入面，到底有幾多對緋聞情人同情敵呢？3、2、1，開估。先係有何韻詩同埋陳文媛 Bobo 曾經傳過非一般好朋友喎，但係 Bobo 咧亦都同時係 Edison 長期嘅緋聞女友，不而家又傳 Edison 同 Twins 嘅嬌係情侶喎。不過如果 Edison 同阿柏芝拍拖傳聞係真嘅，咁 Edison 同埋小春咪即係情敵？仲有，如果余文樂真係追阿嬌，咁全個暗戀樂仔嘅阿 Sa 咪即係阿嬌嘅情敵？哇！咁亂之餘，仲有。我最襯咩？你襯邊個？係我㗎。相信全港傳媒好感激港台尋日搞咗呢一個10大中文金嘅記者會，請嚟一班致歉緋聞男女主角出席。男主角 Edison 可能知道大家有好多問題問，要做好準備，所以記者會開始咗5分鐘，佢先至姍姍來遲。上到台呢，仲似乎刻意避開阿嬌，掛住同 Bobo 傾偈。記者會一完，全世界第一時間就要聽 Edison 版本嘅打鬥事件。我諗你哋都知道喺紅磡嗰啲巷仔咧，我諗我哋50幾個 artist 一齊出嚟，又有我哋啲助手啊，有我哋嗰啲 hairstyle， 又有我哋化妝師啊，咁行一齊行，跟住當然有啲撞啦，係咪先？不過有冇打交嘅？當然冇啦。如果有我見唔到咯。即係其實嗨親嘅啫，就唔係刻意去講咁樣嘅。冇㗎。即係話講粗口咧，點解又會鬧出講粗口呢樣嘢嘅？唔知喎，不如你問下啲報紙、啲雜誌啊，因為如果真係有呢件事，我聽唔到咯。你肯定知講嘅。肯定嘅。咁到底佢同阿樂係咪為爭阿嬌而不和呢？而佢同 Bobo 同埋阿嬌又係咩關係呢？宣傳嗰陣時搞出嚟嘅咯。咁又話我同佢呢樣，又話我同佢，又話我同佢打交，又話呢樣太過分咯，真係。咁我講啲開心啊！啲人話你好多緋聞，又追阿嬌啊，又由 Bobo 開始咁樣。我一入行都有好多緋聞㗎啦。我唔知點解佢哋咁中意話我有咁多女朋友咯。即係希望同冇關嘅嘢唔好拉埋我落水咯。但係其實你對佢哋有冇好感嘅咧？我都識咗 Bobo 好耐，佢係我好朋友。當然我哋傾得埋啦嚇。但就唔係女朋友嗰隻。唔係女好朋友啦，朋友啦嚇。咁阿嬌咧？阿嬌我同佢合唱嘅歌成日都見到面，又會傾嘅，係會傾偈嘅。不過我冇同另外一個男仔去爭佢咯。好，咁女主角阿嬌又點解釋佢同 Edison 嘅探班同埋煲電話粥關係啊？好少聯絡啊，即係傾下偈有平時，但係電話即係好少。有傳聞話你經常同你煲粥㗎喎。傳聞啊嘛，我已經話好少，但係佢都要話成日咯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但係最近你真係去探 Edison 班喎，即係嗰日冇你去探佢班嘅。係其實澄清啦，其實佢係拍戲，同埋我係去揾監製導演嗰啲㗎。咁我覺得唔好當我哋係怪人啦，咁我哋都係普通嘅人，同出邊啲後生仔女一樣啫嘛。就算真係傾下電話啊、煲粥咁，有咩問題咧？係咯。但係如果俾你講咧，即係佢哋好朋友啦，你覺得邊個襯佢多啲咧？俾你揀，我覺得我最襯。咩？你襯邊個？係我㗎。阿 Sa 幫手解圍夠義氣，不過新鮮熱辣再爆出 Edison 其實係同柏芝拖嘅喎，緋聞王有啲咩回應咧？呢啲我就真係我自己都想知。你同佢熟唔熟嘅先？非常熟啊，非常熟。我話可以去話我嘅朋友咧，我覺得佢人幾 nice 啊，幾好。其實有冇成日出嚟即係玩啊，或者點㗎？你諗咧？如果係我都已經一早上有報紙啦，係嘛？新一代歌手好朋友關係咁複雜，難為記者會上其他嘅歌手啊！我望住身邊嗰啲，佢哋猛喺度嗌阿嬌影相，咁我同我身邊Edison 話邊個係阿嬌啊咁。到底其他手要重奪娛樂頭條位置有啲咩絕招咧？亦都相信，如果有朝一日我仲喺香港的話，如果好彩的話，當我百年歸老，頭版咗個角落嘅。咁你想係啲咩新聞咧？嚇？你想啲咩新聞咧？我真係唔想上港聞喎。